迎大家收聽酒女嚟 Cheers！ 好，我哋今日咧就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係好磁性，其實都一樣嘅啫。我係你哋人生入邊充滿住 drama 90% 嘅 Ian Crazy。我係人哋話我係鬼妹仔嘅 SM。我係有 ADHD 超級嘅伊人茉莉。OK， 我哋今日顧名贊助咧，就茉莉帶咗隻酒俾我哋喎，好似係殺劇嚟嘅，可唔可以講少少俾大家知？係啊，我今日帶咗兩支嘅，一支咧就係奶製嘅殺劇啦，咁另外一支咧係九寶田嘅殺劇嘅，咁一般就喺屋企都其實中意飲殺劇。我唔知，因為可能紅酒白酒嗰啲咧又要我會中意有啲嘢食下咁樣。OK，係殺劇我就覺得可以獨酌咁樣，我獨酌就 OK 嘅，係啊，我都好中意飲燒酒殺劇嗰啲咪。你同 SM 係可以一對 OK，因為我燒酒係不斷嘅。度啊 Crazy 係飲到。係，但我係飲殺雞係會飲佢一飲殺雞醉。就醉㗎咯喎。我飲10幾款殺雞就會即醉。係啊，之前我哋有去殺 Cat Fest 咧，佢係去完之後我係就已經醉完之後咧，去食飯，我完全唔知自己做緊咩。係啊，去完邊我哋食韓國嘢唔知自己做咩。但係你仲係你個軀體仲係喺嗰度，係啲靈魂唔喺度我啫。喺度喺度，我個潛意識有第二個人格出咗嚟，所以我好努力，因為阿 SM 所以訓練緊自己清酒嘅酒量嘅，我會繼續努力㗎啦，多謝大家。係好啦，同大家講聲新年快樂先。係啦，我哋話咁快咧就去到2027年啦。咁咧27係咪27定26啊26啊！Oh my god！你都醉啊係咪？我真係好想，我真係好想 skip 咗。一開頭錄已經。我真係好想 skip 咗個。喂嘢！ sorry 大家，我唔想咁再老多一年住好想 skip 咗2026年啦，因為黐線。OK，welcome 大家去到2026年啦嚇。咁我哋今次嘅 topic 咧就係講俾20歲嘅自己啦，或者大家嘅一個忠告嘅。咁就喺30歲之前咧，應該要知道嘅事嘅。嗱，對於我嚟講咧，32立咧，當初咧係一個好重視嘅一個 age 嚟嘅，即係個數可能都要字。俾觀眾知道我哋大概嗰個 age 係需要咩？係啊，需要嗎？係咪啊？嗱，我就過30啦。SM 你自己講。都係咯。我係就快咯，係係啊啊，就快一兩年。後生嗰個最後講唔該。我哋係咁霸道㗎啦，OK。好啦，講下先。咁因為我過咗30歲啊嘛，咁啊所以就30歲咧對我嚟講係一個好識力取一個數字嚟嘅。因為咧以前成日同講話32立啦，咁我覺得咧18歲嘅自己咧就覺得30歲嘅自己應該會長頭髮啦、好飄逸啦、事業有成啦，即係身邊有好多即係有個好穩定嘅伴侶啦，自己都揾得唔錯啦。但係其實呢件事咧30歲嘅時候又未必去到呢個位咯，即係嚟講，即係30歲嘅自己咧就可能會即係反而咧過咗30歲之後咧。我自己會因為啲好，即係譬如我會因為啲即係扭唔到蛋，我會覺得唔開心啊。跟住然後我會因為係啦，即仲係好小朋友咁，跟住然後睇一啲戲咧，因為我係一個 ENFJ 嚟嘅，所以我係好共情，我睇戲都會 feel 啲即係我冇去到係一個我都係好共情，我係勁有正義感嗰啲人。係啊 ，exactly 啊，所以咧有陣時候我都會覺得罪人㗎，OK，因為我真係好想揮霍一啲嘢，咁所以就對於我嚟講30歲嘅自己。好似喺一個大人歲數上，但係咧，我覺得我啱啱先成年咯，即係你明唔明？20到30歲呢個 range 係我再試多啲嘢，比如我可能仲摸索緊，然後當我30歲有錢、有能力、有時間嘅時候，我就會覺得自己好似真係一個好似嘅大人咁樣啦。咁你哋覺得點啊？但我係仲 enjoy 緊我自己做細路仔。咁都未夠30歲，行開啦！我最後講，你 SM 你。我覺得係。有少少似另一個階段，就係30歲，即係可能以前嘅我都好似 crazy 咁嘅，即係我覺得可能去到廿頭嘅時候，你諗30，你會覺得好即係30歲已經結婚生仔啊，好穩定啊，有自己屋企啊，我就會諗埋我喺邊度結婚啊，點嘅，即係當時嘅我，但係即係以前嘅我哋就覺得30歲已經好老咯，我覺得。即係我都係真係嘅。係啊，以前覺得啱啊，茉莉。我唔知喎。你呢個全就係一個你係未到30歲嘅 ，OK， 所以你有權講多少少30歲之前嘅感覺 ，OK。我容許你俾多2分鐘俾你。其實都唔係差好遠嘅，即係佢又未必咁差好遠。嗱，如果我揾一個22歲入嚟，就應該會唔同啲。我諗20歲都係啦20歲應該真係係啦。即係譬如我20歲嘅，即係你20歲嘅自己係點啊？我20歲嘅自己，
我想講我20歲應該係唔覺得自己會好快到30歲，但係唔知係啊點解突然之間啊，你明唔明啊？啊，咁20歲你嘅咩狀態啊？即係嗰段時間20，即係嗰段時間係點啊？你嗰陣時喺香港定係喺外國啊？嗰陣時係我有去加拿大 exchange 嘅，即係我覺得嗰啲年代嘅自己係最開心，因為我嗰時我近排都同 Grace 講，我話20歲咧就因為你過咗中學嘛，咁你啱啱入咗即係大學啦，又覺得自己好似 finally be an adult， 因為你明我講咩？但係咧又好似有大人嗰邊嘅自由啦，但係同時我哋都係個細路仔嚟㗎嘛，係啦係啦，自己本身冇錯，咁你又會可以 make 到自己嘅 decision，但係同時間你又可以去癲，咁所以我嗰時係真係，我覺得我20歲係真係我喺。即係我覺得好開心，因為哇，好似可以 explore 啊，每一日就同每個即係啲 friend 去唔同嘅地方嚇死我！以為佢啊。同每一個男朋友啊，唔係嗰時又唔會去到交發仔啊！我意思冇交，主要嗰時我連 Netflix and chill 都唔知係咩嚟啊！嗰時未有 Netflix 啊有㗎啦，有啦，有有啦。跟住我嗰時仲以為真係嗰個男仔約我睇戲㗎啦。即係咁最後係點樣？最後係啲兒童不宜嘅畫面係咪？以為係睇戲唔係我大家係要付費解鎖啦，知？我哋跟住開翻個會員 channel 付費解鎖啲唔唔係因為加拿大個個都好 chill 㗎嘛，跟住之後佢係就約佢哋食去音樂 game 會，佢哋仲音樂會會咁咪大家我一齊去睇戲。佢係真係問你去佢屋企睇 Netflix 咁樣。類似嘅語句，而我係唔知道原來呢個係一個。因為嗰陣時係 say yes 定係點啊？咁好啊，就睇戲 yes 啦，睇戲啦，頂咁。真係。點知睇唔夠10分鐘會除褲？但我想問幾多個 size 先？我想問。我冇啊，跟住我就話誒，因為我哋住 dorm 啊嘛，咁但係我因為我係 international student，所以我就唔係佢嗰棟，佢咧就係當時因為我嗰時讀 U of T 啦，咁嗰啲佢嗰棟咧就係你當係本身啲。即係自己嘅學生啦，即係唔係我呢啲 exchange 嘅 student 啦。即係佢哋 local 嗰啲嘅。係啦係啦，佢係 local 嚟嘅，咁係但係佢亞洲人嚟嘅，咁但係佢好似嗰啲 CBC 咁樣咯，跟住之後我一見到我要翻我個 dorm 度攞翻啲嘢先，跟住走啫。哇 OK，咁算 gentle 其實已經係佢都算 gentle 啊，因為佢冇 stop 你，即係冇勉強。係啊點啊？佢困住我咩？咁可以點？即係咪即係呢個係呢個係 illegal 㗎嘛上工啊嘛？哇！佢係呢呢個 illegal 嘅喎。係啦，即係我知，即係起碼佢都算 gentle 嘅個意思，算唔算係咁啊都？Well，回憶緊 flashback。唔係，但係最好笑嘅係咧，因為我我想問佢靚唔靚仔㗎？一般唔靚仔個，但係好笑，因為我識佢同埋另一個英國人嚟嘅，佢個 friend 唔知英國 mix 邊度啦，已經唔記得咗。跟住我同佢，即係我 kinda 都 ghost 咗嗰個男仔之後，跟住佢個 friend 又再揾我。跟住又再約我 date，跟住我心諗哇，加拿大真係好循環，好複雜啊！即係個 friend 唔得啦，知道佢唔得啦，跟住個 friend 就 OK，我接受幾好啊！呢啲 best friend 嚟嘅，後補 list，真係實質好愛人呢啲人。算啦，唔好講呢啲，我哋講翻佢30歲。係啊，30歲。我覺得人生嘅嗰個睇。即係你嗰10年係你有啲乜嘢？即係你同我一樣都過咗30呢個 age 啦。咁你自己個諗法係，即係你有冇啲感受或者係我嗰位係好感觸，即係對自己或者對屋企人或者對你嘅事業所有嘢。anyway，我覺得係即係有啲體悟嘅就係我冇我會覺得自己即係我會忠於自己嘅選擇，同埋我唔會同人哋比較咯。即係可能以前嘅20幾歲嘅自己，即係廿初頭你係其實你隱藏住你都會同你啲朋友比較啦，或者去家底啊，或者點啊，或者你開始會即係我反而係因為你覺得呢個人生嘅階段，其實講真，你哋身邊而家可能都有唔少嘅朋友，可能又結咗婚，有啲又生咗仔，有啲即係有啲有移民，即係大家即係都會有自己嘅選擇，會覺得好需要想有啲不一樣，或者講真啦，即係可能覺得悶啦，簡單啲嚟講就係有啲人就會覺得咁悶都幾悶咯，好似去到呢個 age 我就要有啲唔同啦。即係有啲人會係咁樣噶嘛，即係同埋有啲女仔會睇到呢一個係真係一個哇 deadline 嚟㗎咯喎，而家你唔結婚，我真係有啲朋友係真係好擔心，即係睇到好大㗎嘛，因為個卵巢係真係有限期，真係嘅，即係我明，唔係個子宮啦，但係真係佢唔打算生㗎喎，即係佢有個 friend 佢曾經即係佢同我差唔多年紀啦，跟住佢拍緊拖，但係佢會話死啦！我男朋友好似唔想結婚。
即係未有結婚呢個 plan，跟住但係佢自己又有啲覺得要趕，跟住話就快30歲咯，跟住我就話嚇，跟住我就話所以咧咁樣，即係我會覺得嚇咁又點啊？咁你又唔係諗住生，咁冇所謂啦。咁你自己點睇啊？你自己？我就係冇咩所謂咯，我梗係唔結婚都冇所謂咯，即係你係唔結婚都冇所謂嘅。係啊。咁你覺得咁你嗱你就嗱呢個係你就30啦，你係就呢個過呢個時期，同你覺得20歲嘅自己有冇好大嘅，譬如啲人生一啲 experience，你覺得好大分別我覺得係你覺得係點樣咧？係你對社會嗰個諗法係點？因為咧，我細個譬如20歲咁樣啦，我係好多即係譬如我會覺得我係覺得有自由嘅，可以去玩嘅。咁但係我嗰陣時，我覺得我自己係冇咁 focus 喺自己身上嘅，即係我會覺得係譬如要屋企人啊好辛苦啊，所以我又要去打工，跟住然之後啊可能我嗰陣時又拍拖，跟住我又覺得要分啲時間去陪嗰陣時嘅男朋友，即係我覺得我啲時間係俾人 draw out 咗，但係我自己其實係唔知自己想點嘅喎，即係我又唔知自己要做啲咩工啦，又唔知自己究竟要追求啲乜嘢啦，係零嘅，即係我好似為其他人而活咁樣咯。咁你嗰陣時點樣摸索啊？我想問。冇，即係咧，我嗰陣時讀大學，啲人咪全部即係做啲大公司嗰啲 internship 嘅，跟住我就走咗去做啲 start up 咯。start up 嘅 intern 啦，跟住我就想知道究竟我自己中意啲乜，跟住後尾我發覺其實我都幾中意 marketing 嘅，係啦，咁我又曾經入過去即係 marketing 嗰方面去做一啲工作啊咁樣咯，咁跟住後尾即係我都係要不停去摸索，去睇下自己有啲咩擅長或者中意嘅嘢咯，咁所以其實我 overall 係去到25、26歲先真正係比較 settle 到喎，所以我係反而好期望我自己快到30，因為我覺得自由啲咯，即係無論家庭上定係好似係為自己而活，即係無論家庭上、經濟能力上啦，你俾人 upgrade 咗嘅見識，或者你即係你識朋友多咗嘛。係啊，係我嗰陣時候20歲都係以愛情為優先，因為我以前都係個重色輕友嘅人嘅。咁後尾我發覺我戀愛呢樣唔 work 嘅，而係然後咁嗰陣時候我做嘢就即係好似入咗個花世界咁樣，咁好多即係好正㗎，你明唔明？好似每一日都好有活力，好有新鮮感。我覺得最20歲嘅時候你係好有生命力啊！即係嗰種活力，即係我哋而家都有 OK 係啦，我而家係醫過以前嘅，同埋我而家係都啲體能都勁過啲20歲而家啲。但係以前係有嗰種熱誠，我唔識講，好衝勁嗰啲嘢。勁咯，因為重點係因為啲人都知你20歲啊嘛，即係佢哋知你後生，佢哋對你嘅期望佢會降低，然後佢哋會隨住你嘅年齡對你期望會越嚟越高。我覺得 it's not fair，OK？你係冇意思，即係譬如係即係我哋都要諗啦，即係譬如係30歲，我哋開始有經濟能力啦，咁我哋會20歲，即係可能中間個 period 係我哋揾一啲可能自己揾到錢，或者係終於可以有自主權利嘅嗰個自主性一啲嘅嘢咁樣咯。我都覺得係，即係你決定嗰樣嘢係再緊啦喺你自己隻手度，即係你譬如好似份工咁，譬如你真係如果你真係唔開心，我有時我覺得你做得唔開心，你又影響到你自己健康，咁點解你唔選擇一份你自己真係 enjoy 開心嘅工咧？即係如果30歲嘅我覺得我係咁樣，我會重視得我自己嘅健康，或者我自己心靈上開唔開心多啲喎。rather than 嗰份工係咪哇好穩定啊？或者係收入好好啊？即係我更加重視係我自己咯，因為我覺得。但係會唔會咁樣覺得人哋覺得你好自私咧？我都有諗過呢個問題。Yeah, you know。係啊，我都有諗過呢個問題。SM 你點啊？你有咩諗法？唔知30歲可能冇乜聲出嚟嘅。唔係即係可能你唔 care 人哋啲眼光，其實我又即係或者你唔再在乎一啲。唔係應該咁講嘅，我本身都係啲好 caring 嘅人嘅，即係我係好 sensitive，即係我係好容易感受到人哋感受嘢嘅人咯。所以我係同埋我都係比較算就人嘅人，即係都會係嘅。但係的確我覺得30歲嘅我會覺得係開始有啲篩選嘅，的確，即係可能我哋嘅時間，即係20歲，因為你覺得
即係你唔會諗時間呢樣嘢添啦，直情係。因為20歲你係最多時間。係啦，你好多時間啦，所以你唔會諗時間呢樣嘢。所以嗰陣時就係飲酒溝仔，飲酒溝就咪飲酒溝仔，OK？被溝 OK。即係 anyway，係啦完全唔諗賺錢嘅嘢，OK？係啦，唔會諗賺錢嘅嘢嘅，因為嗰時嘅我就覺得我讀到書，我自然就有啦，即係我都唔會諗咁多嘢，但係我會覺得我有間好嘅學校，咁我會去，我會讀個 master，即係嗰時我以前都會有諗呢啲嘢嘅，跟住我都會諗，我要揾個有錢人，自己即係自己家底唔錯，有份工又唔錯，即係可能樣嘢都唔錯，咁我就覺得 OK 㗎啦，即係20歲可能係咁樣諗咯。但係當然即係我都會有呢個所謂嘅要求啦。但係去到30歲，可能我會喺時間上面，因為即係我覺得我知道有啲人咧係有即係你哋啱啱講嗰個時間表啦、deadline 啦咁樣，但係佢哋人真係有 schedule 嘅，因為係啦，即係你問我嗰時同我當時嘅男朋友。即係有一個我真係曾經有諗過結婚嘅，即係可能我都會佢都有問過，係咪外國人？唔係香港人嚟嘅，跟住佢都有話，即係我唔記得佢問我咩最遲幾時結婚定啲咩，跟住我都係答佢唔知咩，好似28歲 around 係呢啲咁樣啦。跟住而家都過埋啦，跟住嘅時候就已經覺得，唉，即係好似其實原來又唔係喎。即係呢個計劃嗰樣嘢係追唔上你本身現實出現嘅嘢咯。其實我覺得人生就應該係咁啊嘛，你明唔明？即係啲人咧會好 well planning 咁啊，即係我人生點，但係其實我自己就係點樣行自己個 trend，即係嗰個路咧就係我試下先，一路試一路 fix 咯，一路試一路修改。真啊，我覺得都係咁樣，都係咁啊，我都係咁。我係本身係 well plan，但我發現係唔得嘅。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開始就係步入30，即係可能就係你會發現。人生上面就係有好多嘢你係唔可以控制咯，啱啊！即係無論係關係上啦，以前就係道理你明嘅啫，但係你冇親身去體會，但係呢10年入邊因為我覺得廿頭你係係會好想捉住任何嘅嘢，哇！睇到個有你覺得你嘅青春可以捉晒所有嘢？係啦，哇！我同你，我咁愛你，你咁愛我哋一定要去建立呢段關係啊！即係一定要即係繼續落去，好用力咁，係好用力。我以前係會覺得哇，咁我同得你一齊，我一定要俾最好嘅嘢嘅你，我哋會擺晒100%喺段關係度，唔 work 嘅有問題嘅一定要拆掂。一定要行落去，但係去到30歲以後，我覺得係如冇嘅人士嗰啲，即係嗰啲，我又唔可以話咩3歲定8歲，其實我可以講係你要取捨咯，即係有啲嘢你冇可能100% fulfill 晒，即係譬如你有關係啦，咁但係你有一段感情，但係其實你嘅人生唔係就得段感情㗎嘛，你可能有你嘅工作啊，你嘅家人啊，你嘅朋友啊，你嘅興趣，咁有咁多樣嘢嘅時候，咁你就要諗下，其實係唔係100% 係嗰一樣嘢咯？但係你後生嘅時候，我真係好難控制。譬如我20歲嘅時候，我就會諗，我呢個世界冇永遠㗎咯喎，真心，即係我會好內耗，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大家有冇經歷過嗰個？你係即係你係覺得啊，呢個世界就係 only 佢啦。咁然後佢唔得，我呢個世界所有嘢都係 bullshit，OK，you know？我曾經都好轟烈㗎嗰啲嘢，咁所以就係，但係你問我對而家都會 care 嘅。即係我都會有情緒化嘅時候，我都好情緒化。咁但係重點係有啲嘢係我知道乜嘢係 limit 咯，即係我知道我嗰個位就係我個點啦。因為我之前喺10年嘅時間，我已經試過好多嘢，我慢慢形成咗個 muscle。咁個 muscle 令到我有能力去再 take 一啲更大嘅情感上嘅 support，或者係面對一啲未知嘅嘢，令我冇咁恐懼咯。你當係咁？我反而係覺得咧 emo 或者係內耗咧，好嘥自己時間。我想講，我而家覺得我自己時間係好寶貴啦。所以有時我工作遇到啲唔開心咧，或者係點講好咧，即係你總之有啲人令你唔開心，但係嗰啲人其實係唔重要嘅。跟住咧，你又係不停喺度內心有啲小劇場喺度諗啦。跟住但係又令到你平時，我真係好想講嗰啲名出嚟，但我唔可以。我明啊！我真係好想透過呢個大氣點樣可以知嗰啲唔重要嘅唔好再騷擾我。唔該。唔係，但係我想講咪就係話以前20頭嘅時候，你好想捉住每一段關係咯，同埋你會睇到每一段關係都係好大啦，應該咁樣講，即係哇！原來你係可以咁樣㗎，即係我以前啲可能即係啲 friendship 咁，可能突然間就原來唔傾偈就唔傾偈㗎咯喎，原來 friend 咗咁多年，突然間冇傾就冇㗎咯喎。同埋我覺得30歲就係因為人生，即係我覺得有陣時就係因為人生階段唔同啊，所以你哋傾偈嘅話題已經唔同咗，即係可能我啲 friend 咁講。咁我唔即係點講？呢個係一個自然地冇辦法咯，因為嗱，例如話佢有小朋友啦，咁佢帶個 friend，即係佢自然佢個小朋友亦都有自己嘅朋友啦。咁你會寧願同個
家長 friend，而且我同你一個單身嘅正常 friend 咯。係咯係，因為佢已經踏入咗另外一個係啦，因為佢已經踏入階段另一個階段啦，佢嘅所以話題人生冇乜唔同啦。朋友係有小朋友，因為我哋做唔到 friend。或者我係 friend 嘅，但係你會發覺冇辦法咯，就係因為你唔可能同佢講話邊個奶粉平啲係啦係啦，就係因為人生嘅階段唔同啊。但係你問我就係以前嘅我就會即可能而家嘅我咧咁講咯，就係好想擺多啲精力啊時間喺自己身上咯。冇錯，係啦，就唔會係擺喺人哋身上，但係以前20頭就可能會擺好多喺人哋度，有好多期望啊，對別人有好多期望。或者人哋都會對你好多期望。係啦，人哋都會即而家係人哋對我期望，但係我覺得我已經冇 I don't care 係咁樣啊，I don't care if you don't I like don't me, fucking okay, care， fuck 我 you 已經即係有少少係咁樣咯，因為我覺得 I can't entertain everyone，right？ 即係我都覺係啊，同即係埋我覺得有啲人佢對你嘅期望好高嘅時候，係啊其實你根本 meet 唔到佢嘅期係啊望，跟住我就覺得我做唔到啊！但我即係想講永遠對啲人咧對自己係冇乜期，即係冇乜俾到啲咩你咁啊！講真嗰我都覺啲人，係即係如果你做自己，即係講真你俾到啲咩我啫，係咪先？係啊，即係你譬如你 expect 我一個月係啊揾20萬，咁我做唔到啊！咁 and then stand 係啊 next 咁就冇喎。係或者所以我扣少個零啦，OK。係啊係啊，咪就係咯。講錢啦，但係我以前可能 friendship 上，哇！你成日同我當我係樹窿，當我有啲咩咪同翻你傾嘅時候，你又唔會嘅，即係有好多呢啲人噶嘛，即係我 feel 到大家好多 story。係啊，哦都即係好多 story 去到都呢個 age 嘅時候，有陣時就真係有唔少嘅呢啲嘢咯，因為我本身個人都係幾真，即係我對即係我應該咁講，即係你做朋友係或者做任何即係同每一個人相處關係，你都好有誠意咯。係啊，我仍然都係嗰種，我會俾我嘅100%，就算喺愛情友情，我覺得我會俾我100%。但係你會唔會覺得即係你會唔會驚啊？即係你俾咗100%，跟住有可能你付出嘅嘢其實最後得嚟嘅係零，你會唔會有呢個擔以心？前因為講就係以前我就會好唔開心，就係、即係可能哇！我覺得我以前有個男朋友，可能我真係為咗佢，即係可能我會開始諗多啲，我點樣移民去英國啊！即係當然我自己都有自己諗法，可能我都會讀碩士，但係有你當我20-30%，可能都會為咗因為佢所以先去英國咯。係啊，即係我會嘅，但係又未去到，因為我底層都係理智嘅人啦。咁但係去到而家，你問我諗我真係70%諗自己多啲咯。因為我嗰時有一個你當 date 就好 whatever，跟住佢就同我講，佢話 You need a dumb follower in your life， 即係哇，跟住我就覺得哇，好重啊！即係你明唔明我講咩？即係可能有啲即係你有即係你有你嘅人生啦。咁你想你嘅另一半究竟係 match with 你嘅人生個 path 啊，定係你？即係你明唔明你去我講咩？ match 佢，定係你去嘅 match 佢咧人生？係啦，係啊你究竟好難啊呢個係啊，你明唔明我講咩？係好難咯，我覺得。係啊，真係好難啊！同埋咧，我覺得受過傷，我覺得我係冇辦法100%咯。我自己啊，即係我冇辦法，好似啊，你男朋友真係冇聽呢一集。唔係，即係我係冇應該咁講，我覺得係成熟咗，因為你嘅人生唔係，因為我話我以前係將所有時間俾晒我嘅以前嘅男朋友嘛，係啊咁但係我而家就覺得我嘅人生好重要，我仲有好多唔同嘅嘢係啊要兼顧嘅時候，我係做唔到。屋企人啊 OK 事業啊㗎，OK 㗎，但係咁樣但你同你另一半相處，你係 present 緊好嘅自己嘛，咁咪夠咯。係啊，我咪就係 OK 做咯，係 OK 啊 the best 嘅自己咯。係但係咯幾好。係啊，我就覺得咁樣係而家做呢個咗第二次，真係冇你係男朋友唔好再聽呢一集。我唔會俾佢聽啊。我明啊，我大概明。係我最好，我咩人都聽得，邊個冇諗？就係佢唔聽啦。即係我自己咧，嗱，to be honest 嘅，我覺得咧，我覺得即係你喺呢個世界上，我覺得誠意係一個，我覺得我做人最基本要嘢，即係要有嘅嘢咯。係啦，即係我真誠同埋我誠實對自己。咁然後我承認啦嚇，我喺度大氣電波講話，我30歲之前咧，我係一個討好型嘅人格嚟嘅。我係啊，即係 SM 啊知㗎啦。係我即係身邊嘅朋友都認同，但我30歲打後咧，我就係一個討佛型人格嚟嘅。即係我開始咧就。我唔會 always say yes 咯，即係我會有自己嘅諗法，我會敢 vote out，即係我會講出嚟，我會 even 有啲人唔高興，但係我
冇問題啊！我唔想所有嘢都係 always say yes，然後我 fulfill 每個人嘅期望咯。呢樣嘢令我好大壓力啊！其實係好痛苦啊，嗯，因為你唔係做緊你自己啊嘛。有陣時候做自己都可以好乞人憎咁樣咯。唔係，我覺得我哋更加睇嗰個投資風險回報，即係因為可能開始識計係啦，因為我覺得感情都係一個投資嚟㗎嘛。即係值唔值得？係啊，因為我覺得我都可以投資呢個時間喺我嘅事業上面。喂，但係我揾到嘅錢係我嘅錢啊嘛。但係我投資落呢個男人身上，我選擇用呢段時間放喺呢個人身上，其實但係佢俾到啲咩回報我咧？係咪先？嗱，我又冇咁諗嘅，最緊佢令我開心就 O K 咁佢嗱，唔係咁你都已經有。有啦，因為佢俾到 emotional support 你嘛，呢個係一個你要嘅嘢嘛，即係你覺得佢俾到你，你咪願意做呢啲嘢咯。如果嗰個男人又俾唔到 emotional support 俾你，又窮嘅話，其實你都唔會想去放你嘅時間落去啦，係咪先？嗱，所以我覺得窮嘅男仔咧，最緊要係誠意 O K。或者某方面有啲技巧。對於我嚟講咧，10cm 即係10cm 嘅嗰個長度 OK， 一定要 more OK， 一定要 more， 咁先彌補到啊，係咪啊？係10蚊紙啊，大家 OK， 我嘅 standard 係10蚊紙 OK， 大家攞佢10蚊紙出嚟。我覺得 wrap up 呢個位就真係我覺得係我哋冇咁依賴其他人去填補我哋嘅所謂嘅空洞又好，或者我哋自己嘅。即係 emptiness，即係嗰種咯，即係我覺得係，即係講真，你有個男朋友，你都可以好空虛㗎，即係你都滿足唔到你㗎嘛，所以我覺得要多啲男朋友啊，即係我覺得係多啲，一個唔夠，因為每一個有唔同嘅 function 咁樣，一個係18，喂，係咪兩個人都有男朋友？一個唔係咁，男朋友可以好多類型。係啊，唔同類型係。呢啲睇能力啦，係嘛？ OK。本身呢啲故事唔使講啦，大佬啱唔啱？好，好，你繼續。我反而係覺得即係嗰個 emptiness，我係以前都係強烈啲嘅。即係我以前係覺得啊，因為我有自己住過一段時間，跟住我就覺得好悶啊，同埋我會長期開 radio 長期開，因為自己住。係啊，我嗰時喺英國更加靜添啊，夜晚係會有嗰種有少少覺得自己係咪抑鬱咯？我有即係你好想有個人喺度 B 包喺你喺耳邊講嘢咯。係啊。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哋都係 ENF，嗰種靜係會令到你覺得哇好得人驚啊！係啊，嗰陣時係直情想養動物㗎啦，嗰陣時真係唔得，因為仲唔好講自己唔舒服病啊！哇嗰下咧真係覺得我屌係咪就係咁樣？我想我唔舒服，我自己仲要走去廚房煲粥啦。你要自己煲粥啦，要自己買藥啦，咁樣即係可能有個 friend 好啲嘅，即係真係會過嚟揾下你，但係你又唔想傳染人嘛？講真，即係嗰種係。But anyway 啦，我都有試過有另一半，但係都可以自己做呢樣嘢，就係我喺異地就係自己生病，但係我都係自己一個人搞掂呢樣嘢，所以我覺得有樣嘢就係anyway，我覺得有啲嘢係你20到30歲嗰個 range 係。你係可以探索嘅，即係我覺得我哋都好鼓勵大家去探索自己，係啦，即係探索自己中意啲乜嘢，去試多啲男人或者試啲女人咧。係，因為我唔覺得，因為我明嘅有啲人覺得30歲就係我不斷都聽到嘅，重新認識一個人覺得好攰咯。因為你已經係你諗下，我當每個人平均都可能拍咗5-6年拖。即係I mean，即可能見人或者點，唔係5-6年拖，即係我意思係你會可能 date，可能會點，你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好似公式化，我睇戲咯、拍拖咯、食飯咯，即係然後再講下你背景咯、揾幾多錢咯。係，所以我建議大家都同啲有趣啲嘅朋友拍拖，因為佢哋會帶俾你好多 experience。OK， 咁當然啦，我哋有啲人已經名花有主啦。OK， 大家唔使再咩，但係我覺得大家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嘅，可以 inbox 一下我哋嘅 IG， 然後可以揾 SM 俾少少意見你嘅。因為 SM 仲係升級，我以前都係升級，我係計啱佢有好多 advice，所以俾到你啊。size 一定會有㗎 ，OK， 我一定會升嗰個位 size， 大家有自己知明啦。OK， 但我可以俾埋 ranking 嗰啲。係啦，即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 professional 嘅人員咯，我會幫大家審核嘅。多謝大家。我知你啲咩大
大陸唔係有嗰啲咩相親區嘅咩？相親嗰啲咧，我之前睇緊咩相親公園啊嘛係啊係啊。 But anyway，我覺得就係even 我哋即係3個人分享我哋20到30歲嗰個階段都好啦，但係我覺得有啲嘢就係每一個人嘅路程都係唔同嘅。我哋係好鼓勵大家去多啲嘗試，去多啲 experience，同埋唔好比較咯，係啊你係你咯，佢係即係係啊其他人係其他人咯，你同佢係完全唔同嘅個體。 Exactly，你係你人生入邊嘅主角，OK？你可以喺人生即係喺其他人嘅人生入邊配角，但係你必須要知道你係你嘅人生有 diary 入邊嘅主角，你係 main 咯。咁你要知道你喺呢個摸索嘅過程會好 tough、好傷心，但係你都要繼續前行啦，OK？咁呢個係我哋一啲好唔負責任嘅 advice，OK？Thank you，多謝大家。Happy 30。 OK。